弟兄姊妹大家好啊！咁咧今日係2月嘅第一個禮拜啦，輪到我啦，同大家分享呢個每週同工分享。今日嘅經文咧係馬太福音10章16至33節，我咧就揀咗咧第16節裏邊咧成為我哋嘅金句分享啊。內容係咁嘅：我差你們去，如同羊進入狼群，所以你們要靈巧像蛇，純良如鴿子。呢節經文咧，我哋首先咧要解釋。絕對呢度咧唔係叫我哋咧要學我哋成日講蛇係代表邊個啊？魔鬼絕對唔係講緊基督徒我哋咧就要學下魔鬼嗰啲走精面啊嗰啲方法絕對唔係，因為聖經其他地方係冇咁樣教導。但係呢度講緊咧係我哋回應神嘅使命嘅時候，有兩個特質我哋要留意嘅。一個純良如鴿子，我哋嘅生命，我哋嘅動機係咪正確嘅？係咪聖潔嘅？一個講緊我哋靈巧，係講緊聰明智慧，即係話咧，我哋回應神嘅使命嘅時候咧，我哋有冇呢啲聰明嘅智慧？我哋有冇呢啲能力啦？我哋會唔會學習啦？會唔會成長啦？要裝備好自己，以至咧上帝差遣我哋去完成佢嘅使命嘅時候咧，我哋係能夠使命必達喎。呢段經文咧除咗有呢兩點我想同大家分享之外咧，我想大家咧留意多一個地方。裏邊咧一開始講到我差你，呢個就係講緊耶穌昔日差遣門徒去傳福音。今日呢個差呢個字，同樣俾我哋去諗下，我哋有冇奉差遣嘅人生呢？或者用另一個形容，就係我哋有冇使命嘅人生？奉差遣有使命嘅人生有咩唔同呢？我諗起一個比喻同大家分享下。有人話咧，男女其中一個分別咧，喺佢買嘢嘅模式咧會有唔同嘅。一位女士咧入到百貨公司咧，佢會咧行勻晒每一層嘅，睇下有咩優惠啦，有咩新產品啦，或者咧當日咧我按住心情啦，有啲咩想買啦，逛下街啦，最後可能佢買咗好多嘢啦，或者冇買嘢都得㗎噃。男士嘅購物係點嘅咧？佢就係咧，我諗起我要買呢樣嘢，入到嗰間公司，即刻去到嗰個櫃位，攞起嗰樣嘢，然之後埋單俾錢，跟住走人。當然啦，呢個係一個比喻，講緊男女之別，唔一定嘅都係咪？但係咧，套用今日我哋講使命嘅人生，奉差遣嘅人生，我想講乜嘢咧？就係如果我哋係有一個目的，知道我哋嘅人生要點樣行，點樣走，而呢個目的，而呢個使命係嚟自上帝嘅話，我哋就知道我哋人生應該點樣去走，唔會浪費喺一啲可能係呢個世界話俾我哋聽，試下咁啦，做下呢樣嘢啦，學下呢樣嘢啦。呢啲好喎畢業梗係要揾最有錢嘅工作啦，係咪或者話俾我哋聽人咧應該咁樣。呢個世界好多價值觀有啲價值觀都唔一定係錯，但係如果喺芸價值觀裏邊，我哋點樣知道我哋人生應該點樣選擇咧？就係我哋先問上帝呢位創造主想我去點行。一方面聖經講咗好多上帝想我哋點樣去做，另一方面我哋有冇平日同上帝傾下偈嘅咧？祈禱、靈修、默想，問下上帝喺聖經裏邊有冇邊啲係神你特別想我要去活出嚟嘅一個使命，一個差遣咧？如果你有嘅，我恭喜你相信咧你已經行喺上帝嘅心意裏邊。我為你祈禱，鼓勵你繼續捉住呢個方向去行。如果你未有嘅，我都鼓勵你喺呢個禮拜或者嚟緊嘅日子，你抽少少時間去祈禱問下上帝，留意下聖靈有冇喺你裏邊有啲咩特別嘅感動，以至你知道你嘅人生應該點樣去行。喺度祝福大家，鼓勵你繼續使用活潑的生命月刊裏邊更多嘅內容，成為你個人嘅靈修、讀經以及小組分享嘅材料。如果今日嘅分享能夠幫助你，邀請你去訂閱、讚好同埋分享一齊以神嘅話語活出活潑的生命。